市面上好多牙刷都有唔同形狀嘅喎，牙刷毛有唔同方向，有啲前面圓形，後邊就長方形排列，有啲咧就係兩側啲毛向外邊灑開又有啲淨係尖端位長出嚟又有。點解啊？因為唔同牌子出嘅牙刷，隻隻都形狀一樣，材料一樣，你仲記唔記得住啊？梗係唔記得住啦。有陣時咧，呢啲係啲商業策略嚟嘅。另外嚟講咧，就係好多人咧刷牙都係懶嘅。咁如果又叫你打圈刷，又要你打上下刷，又叫你左右刷，你就會好容易唔記得。所以通常嚟講，一般刷牙嘅人咧都會用一個叫 short stroke 嘅方法，就係好短好短咁樣左右咁捽下咁刷。所以好多時咧，啲牙刷毛嘅設計咧，越係複雜嘅話咧，對你嗰所有刷牙手勢嘅要求就越係簡單。所以咧，有陣時如果你用一啲好基本嘅牙刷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用唔同嘅動作刷。但係咧，一啲複雜嘅牙刷毛嘅設計嚟講咧，都係建議你短短地捽咁樣刷就 OK 㗎啦。